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食玩地圖，我係 Amy。今日嚟到尖沙咀嘅海港城，同你哋開箱試下嚟自雲南嘅人氣過橋米線。其實餐廳咧喺上年12月已經喺 K11 廟司咧開咗第一間店，就已經日日排晒長龍，而且吸引咗好多明星去打卡添。而第二間分店呢，就進駐喺呢個海港城，空間梗係更加大同埋更加靚啦。今日我就準備試下佢哋最豪華嘅金米套餐，有成20幾款嘅配料，仲有鮑魚、羊肚菌、蒜威火腿呢啲矜貴嘅材料。分享之前未訂閱嘅朋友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我 channel， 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一齊去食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先至有動力咧繼續去揾更多更新嘅資訊俾大家。由維港旁邊嚟一直行入去呢個海港城，一入去呢就會見到我今日想分享嘅餐廳銀米。今日我哋大約12點半嚟到餐廳，已經排晒隊啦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暫時餐廳呢就不設訂位，我哋大約等咗20分鐘呢就有位啦。坐低咗，我哋就叫嘢食先。今日我哋一行4人，同大家睇下個 menu。銀米餐牌咧唔算複雜，主要分4大類：米線套餐、小食、甜品同埋飲品。套餐淨有3款，分別係呢個銅米、銀米同埋金米。簡單講一講啦，68蚊嘅銅米咧就包咗呢個基本嘅配料，係呢個入門之選。98蚊嘅銀米咧就多咗羊肚菌同埋1款飲品。去到最豪華嘅金米128蚊，包咗基本嘅配料啦，同埋呢個滷水拼盤同埋飲品嘅。餐廳另外仲有一款雜錦椰菇湯素米線，嚟迎合呢個素食客人嘅要求。其他仲有一啲嘅雲南特色菜，例如呢個氣鍋雞、雲南小食呢個玫瑰花餅同埋野菜粑粑都值得一試。餐廳嘅裝修咧以呢個木系為主體，環境咧就走簡約嘅風格，加上呢個暖色嘅燈光，好有舒適用餐嘅氣氛。店員嘅制服咧都好有特色。哇，嚟啦嚟啦！期待咗好耐嘅米線終於上台啦！成張台都係配料，視覺效果已經贏晒啦。同其他米線餐廳唔同，銀米咧係用上呢個石碗而上台嘅。上台嗰陣時啲湯咧仲喺度卜卜卜咁滾緊，大家就小心啲唔好揩到個碗啊！配菜咧就有呢個空心菜、芽菜、香菜、蔥花、韭菜、榨菜、蟲草花、玉蘭片、豆腐絲。另一盤咧就有宜威火腿、雞胸絲、牛肉、香酥、鮮蝦、烏魚片、鮑魚、鵪鶉蛋。當然唔少得呢個米線，仲有呢個金耳菌。以上嘅食材呢都係銅米嘅套餐裏邊嘅，而另外一個最貴嘅套餐呢就係金米啦。金米呢就會多咗4款嘅小食，有呢個鵪鶉蛋啦、豆乾、鴨腎同埋牛肉。另外仲會包一杯飲品。菌類除咗金耳菌之外呢，仲有呢個羊肚菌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食過橋米線呢都可以好講究嘅，大家或者可以參考一下1碗6步嘅方法。首先就係將啲鵪鶉蛋打散，再將生肉呢染滿蛋液，跟住淥出嚟呢個肉先夠嫩滑，跟住就輪到海鮮同埋菇類，再放蔬菜，最後先放米線。店長見我拍咗咁耐，忍唔住都幫我出手啦，因為佢怕啲湯呢唔再滾啦，就主動幫我淥米線。佢幫我梗係快手好多啦。雖然我拍咗咁耐，嗰啲湯呢就再冇卜卜下啦，大家都見到啲雞湯呢仍然出晒煙，熱辣辣。鮮蝦雖然唔係好大隻，但係都鮮甜彈牙嘅。而我最中意嘅材料就係呢塊金耳菌啦。
我最欣賞佢嘅地方呢，就係夠厚肉。呢塊金耳呢，另外仲有個外號嘅喎，就係叫做植物燕窩。佢嘅膠質含量呢，係雪耳嘅30倍啊！我都要食多啲啊！銀米用嘅米線呢，係用上呢個雲南傳統嘅酸漿米線，同平時食到嘅乾漿米線呢係好唔同，軟滑彈牙得嚟呢，唔會一夾就斷。睇下塊烏魚片，白雪雪，冇腥味，仲要冇骨。湯底係米線嘅靈魂。銀米呢就有2款嘅湯底選擇，一款呢就係招牌湯底，另外一款呢就野果酸辣湯底。第一次嚟食，我梗係試呢個招牌湯底啦。招牌湯底呢就用呢個雞啦同埋豬骨去熬嘅，飲落去呢湯底比我預期呢有啲清淡。小食呢我就叫咗檸檬糖雞翼同埋呢個薄荷炸排骨。呢度炸排骨呢係白族嘅經典家常菜。排骨上台呢都見到炸到好乾身，食嗰陣時呢要將排骨同埋薄荷葉呢一齊放入口，用薄荷嘅清香呢化解呢個油膩嘅感覺啊！另一道嘅雲南特色小食呢就係呢個檸檬糖雞翼，每隻雞翼上邊呢都有一塊檸檬，檸檬上邊呢又加咗砂糖，酸酸甜甜嘅感覺，中和咗雞翼嘅油膩感。雞翼酥脆，但係肉質呢又唔會好鞋。排骨同埋雞翼俾我揀呢，我就會揀雞翼啦。雲南特色甜品野菜粑粑又點會錯過呢？一客有5件，上台嗰陣時呢都係暖暖地嘅。呢道甜品呢係用上咗呢個蒼生嘅野菜啦，同埋傳統嘅糯米嚟做成嘅糕點嚟嘅。點埋個糖漿，外層呢就薄薄香脆咁嘅感覺，咬落去呢就煙煙韌韌咁，仲有少少野菜嘅清爽感覺。食咗成塊呢都唔覺得好滯。今日呢我亦都食到差唔多，同大家嚟個總結先。今日我哋4個人嚟嗌咗2個米線套餐，嗌咗2個小食，1個甜品，連埋加一呢就食咗387蚊。如果講最抵食呢，我就會推介呢個同米嘅套餐啦。69蚊呢已經有基本嘅配料啦，性價比呢就最高嘅。而甜品部分呢都做得幾出色，以69蚊已經可以體驗到完整嘅打卡儀式感。大家又會唔會想試下呢？今次嘅影片呢又去到差唔多啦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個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仲會定時收到我最新嘅資訊。下次見，拜拜。